因為咧你始終呢一個實驗咧，即係第五個場景啊，只係試咗一次啫，同埋佢係用某一個 model 啊嘛，同埋即係我喺度諗咧，因為唔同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咧，嗰個設計師咧，佢一定會有啲 primary 嘅一啲守則啦，俾嗰個 AI 噶嘛，即係譬如佢自覺嘅時候，可能佢有啲終極一定要 obey 嘅一啲倫理啊，或者係一啲道德標準啦。咁但係當佢大家擺埋喺同一個場景嘅時間咧，就會可能大家本身設定嗰個最基礎嘅規條咧，大家會撞啊！我有個 setting，我個 primary 嘅高係咁樣，但係佢原來係同我撞嘅咁樣，咁到底會發生咩事？其實呢個嗰個不可控性係非常之大嘅。好似我哋上一集講啦，即係我哋講嗰啲職場咧，AI agent 同 AI agent 大家自己鬥咧，OK，大家自己喺嗰度搶 job 啦，OK，喺啲工作平台嗰度，喺啲 slash 啊 freelancer 嗰啲工作平台嗰度搶 job 咧，其實都有呢個情況已經係發生緊㗎。我哋頭先講過聯合國嗰個，即係四個大數據 model 一齊共存，呢個 model 已經發生緊㗎，其實。即係佢都會製造一定嘅混亂咯，因為而家其實 exactly 我哋喺呢個世界入邊發生緊就係咁樣嘅事嘛，就係唔同嘅 AI agent 喺度搶嘢啊嘛。其實係啦，係啦。佢除咗製造混亂之外，亦都係將人類嘅角色咧，好似踢咗埋一邊咁樣，即係佢哋自己又玩得好開心咧，跟住我哋係啊，變咗咁旁觀者，人類基本上就係失去咗個競爭力，就變成一個旁觀者啦。咁睇佢哋。當然啦，AI agent 背後咧，最終咧都係由人類係去掌握嘅，去主管嘅。但係呢個咧就係exactly 就係我頭先講話第五個應用場景啦，就係話究竟去到邊一刻佢會自己覺醒咗，然之後就發覺我唔需要跟從人類嗰個指令嚟到去自我生存落去，咁就變成一個新嘅 species 啦。一個新嘅品種係。我唔知係咪你有另外一篇文章講話有某間公司而家係叫停啦，話不如大家將啲語言模型大家一齊停晒佢係嘛？即係係啊係啊，Anthropic 其實已經係講緊叫停，但係當然啦，佢背後佢亦都有佢自己嘅 agenda 啦，有佢自己背後嘅原因啦。咁呢個就我有另一系列嘅文章係講呢個原因嘅。OK，咁咧呢度就唔多講，因為一講又講成個幾個鐘。而家好似 AI 有自己意識喎，開始啊，係咪進入咗呢個地步咧？按 Anthropic 佢提議就話停咗 AI，會唔會係就係因為再唔停咧？個 AI 真係有自己意識嘅時候咧，下一步想就行好似行 Terminator 2咁樣。我覺得。